究竟當年佢係點贏嘅 Le Mans 嘅咧？你部 engine 係9000轉嘅時候咧，其實個轉子嘅自轉速度咧就只係3000轉嘅啫。 3轉子改善咗啲油耗，改善啲廢排，咁可唔可以出到4轉子、5轉子、6轉子㗎？所以玩漂移都係揾呢啲嘅，就唔係揾 MR 為標嘅。一轉起上嚟就有陀螺咁啊！係啊，咁但係你有冇覺得可惜先？即係轉子引擎，我覺得好消失嘅機會係而家已經出現緊㗎啦，已經。哎呀，冇辦法㗎，你連往復式引擎可以頂得幾耐都好難講啊！咁又係喎。而家問又係 FD 啊！我哋好似試過唔止一次咯。係啊，係啊。喂，不過呢個有啲特別，Spirit R 即係最尾期嘅限量版，得1500部世界上，咁亦都係而家暫時最貴嘅車。當然佢有好多得佢有嘅設備啊，諸如此類啦。咁但係你唔覺得有啲車總係會令我哋念念不忘嘅咩？我就呢架就對我嚟講就係念念不忘嘅車嚟嘅，幾時都想再試多次嘅。買佢啦，唔使煩啦。又係喎，不過唔得唔得，不如唔買唔起就試車啦，好唔好啊？龍 Sir 你講笑咩？叫我買翻部，你知唔知呢架 Spirit R 而家賣到幾多錢啊？我都知道啦，我唔熟呢啲行情。我今朝出門口嘅時候問我個仔，我話舊年都買緊成100萬啦，今年唔知道咩玩意。咪係啊！你個仔啊真係知行情啊！呢架真係比普通嘅 FD3S 係貴好多啊，數以倍數咁上啊！咁但係佢嘅產量又唔係話真係少得咁緊要，1500部。咁當然佔大部分嘅就係我哋而家揸緊呢部 Type A。Type A 就係2個座位啦，性能係最強嗰部啦，重量都好似係最輕嘅，總之係最勁啦。Spirit R 咧就係將所有3代 FD 嘅 RX-7 嘅限量版有嘅嘢就盤菜咁擠晒落去，即係標大避震啊、輕量化啊、個引擎端過啊、呢啲紅色車線、紅色卡鉗、Titanium Grey 嘅車身啊、鈴啊，嗰啲就真係 Spirit R 先有嘅。而今次我哋試咧，我哋想補足翻我哋上次比較認真試得時間比較長，亦都比較原裝嗰架 FD， 你仲記唔記得？我記得，我哋話進油嘅時候咧，去到轉數最後嗰幾百轉嘅時候，有呢個飛機起飛嘅感覺啊！係啊，嗰架真係新車咁嘅，但係嗰架係前期版嚟，其實咁所以個馬力就唔係280匹嘅。我都記得我哋喺舊台試呢架車條片一出咧，有好多人話：做咩唔試後期版本啊？勁好多嘅喎！咁呢架咧個飛機咪變咗戰鬥機啊！揸起上嚟咧個分別都好大嘅。舊款上次我哋試嗰架咧，你可以好鬆容，當私家車咁揸都得嘅。係呢一架咧集中精神，因為咧佢個力量咧嚟嘅時候咧係好勁嘅，而且佢唔係好似嗰啲普通版咁漸進嚟嘅，4000零轉打後咧，突然之間排山倒海咁出嚟，要小心啲揸。呢架反而個高轉咧，唔係好似我哋試嗰架即係馬力細啲個版本咁厲害嘅喎。係啊，即係唔係講係力量啦，而係嗰個肯上高轉嗰個勇猛程度啊。係啊，後來我哋先發覺原來呢架車嗰部 engine 咧係一部全新嘅 engine，而家仲係喺幾千公里 running 期。係啦，running 期嚟嘅。咁所以咧，難怪咧高轉嗰個暢順程度啊，或者你聽嗰啲飛機咁嘅引擎嘅聲咧，呢一架咧係好明顯嘅，同埋咧到8000轉主動近油，亦都應該係喺咁新嘅情況之下咧，可去到咁盡。係啦，嗱呢部 engine 咧，朋友買呢部車嘅時候喺日本飛翻嚟啦，咁就直接擠低喺日本就俾萬事得廠就換副新 engine， 係新嘅 engine 喎，整啊大概唔知整咗1-2個月啦，即係你一換就簡單啲嘅，個費用當然數20萬計啦，因為個朋友真係中意咧，咁所以佢真係想體驗好原汁原味嗰種感覺咯。其實你見到籠都新淨到不得了啊，係咪？行入嚟就係萬事得嘅味道嚟嘅喎。不過呢架車另外要提一提咧，就係個尾喉改咗嘅，咁個避震機亦都改咗嘅。原廠個標彈避震咧，即係特別俾呢一架 Spirit R 個避震咧，車主朋友就覺得腍嗰啲啊，咁佢就用咗呢一套嘅避震
呢度比較賽道啲，其實幾硬下嘅，我覺得呢個亦都可能係令到個轉速同我哋揸嗰架比較原裝250匹嗰架係有少少唔同。即係你 keep 得到佢4000轉或者3500轉以上，其實佢一路都 keep 住係大力喎，嗰個狀態。佢個力量大到咧，係好容易突破 LSD 嗰個上限。所以佢喺彎中俾油嘅時候咧，初頭唔為意咧都嚇一嚇，係都幾容易擺尾嘅。再加上條胎本身未係最好嘅狀態，我哋都遇過好多呢一類嘅問題嘅，因為好多 keep 得好好嘅車咧，反而係條胎咧就有翻啲歷史嘅，因為佢哋揸得太少啦，所以反而對條胎嘅要求就唔係話真係好似平時一個禮拜揸一次嗰種咁高咯。咁我哋拎到嚟大帽山試，行咗哇都大半日啦，都好似開唔到條胎咁，定係開唔到啦條胎其實，因為有少少硬硬地，我覺得成個胎面個膠質，再加上而家引擎嗰個爆發點3000零4000轉，就好容易喺啲彎嗰度。你知好容易用得到嘅3、4千轉，即係啲副轉子引擎唔係普通往復式引擎嗰種，上大帽山3、4千轉，係要啲時間去 keep 啊諸如此類，呢個真係好容易爆咗上去到噶咯。仲有一樣嘢，我哋試幾次嘅轉子引擎嘅車咧，我哋都背後都討論啊，究竟當年佢係點贏嘅Le Mans嘅咧？話呢樣嘢好有趣嘅，有人話其中原因咧就係個活塞行得快過轉子，咁你9000轉活塞個速度咧。就9000下啦上落，但係轉子就唔係嘅喎，咁究竟係點解咧？嗱，呢個有少少複雜嘅。嗱，至於787贏究竟係咪因為個轉子轉得慢過活塞咧？我真係唔知啊。但係轉子嗰個活動咧，的確係慢過活塞，呢個係事實嚟嘅。呢樣嘢可能好多人都唔明。其實轉子嗰個運動嘅方式咧，我哋仔細啲分析咧係咁樣嘅。一個轉子引擎工作嘅時候咧。原來個轉子咧係有兩個活動方式嘅，一個就係自轉，就係個轉子喺個鉤繩裏邊自轉。咁呢個咧就會引起佢嗰個 apex seal 同嗰埲牆嗰個摩擦嘅時候嗰個相對速度。第二個咧係真正拱喐曲軸嗰個活動，其實咧係個轉子咧喺度公轉。咁呢個自轉嘅速度咧，奇怪咧係慢過嘅公轉嘅速度，速度比例咧係1/3。即係話你部 engine 係9000轉嘅時候咧，其實個轉子嘅自轉速度咧就只係3000轉嘅啫。咁講到呢度咧，大家咧一定係唔明㗎啦，一頭霧水㗎啦。唔緊要，其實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咧都有啲類似嘅嘢嘅。譬如大家由細玩到大都玩唔到嘅呼拉圈咧，就係咁樣㗎啦。你見到個呼拉圈轉下轉下，你條腰又喐下咧。你以為條腰喐一下個呼拉圈轉一下，唔係㗎，條腰喐好多下咧，個呼拉圈先至轉一個圈嘅。呢個咧就同轉子引擎嗰個動作係非常之似㗎啦。唔明啊，自己翻去做多幾次啊，試下。哇，唔錯喎，好犀利喎，縮氣未啊？我諗我都係適合做呢個，過多幾年可以選立法會。咁呢個係可能嘅原因啦，嗬。但係真係坊間講轉子真係好多問題㗎。係啦，冇咁襟㗎嘛。其實你今日我哋試咧都見到啦，即係第一樣嘢就係而家我哋行咗70公里度嘅啫，個油耗咧都差唔多。冇咗一半。簡單講，其實你個油耗咁高咧，一來唔合而家現代規格啦，已經。其次就係咪真係效率嘅問題咯？內燃機就係咁樣啊嘛，你壓縮佢點火，有啲火喺最短時間之內燒晒。係啊，咁就最高效率啦。係啊，轉子引擎咧就提供唔到咁樣嘅條件，俾嗰啲火係有最高嘅壓縮同埋最快嘅火焰速度。呢個係先天㗎。係啊，點搞都搞唔到。就算後來出 RX8 啊3轉子，當然我唔係一個工程嘅人，咁所以我成日諗，喂，3轉子改善咗啲油耗，改善啲廢排，咁可唔可以出到4轉子、5轉子、6轉子㗎？其實得唔得㗎？
有啲重型機器啊，譬如有間公司叫 John Deere 啊，做嗰啲農機啊、重型機器、發電機嗰啲咁樣嘅，佢有試過做過6轉子嘅，即係成千匹嘅，係冇問題嘅。咁因為其實佢好似砌 Lego 咁啫嘛，你只要一個轉子外邊有個鉤繩，前後有個嘥鉤繩，咁就係組成一個轉子引擎啊嘛。咁你就駁多幾個落去，你將嗰個曲軸設計到可以咁多個轉子一齊行，咁啊長翻啲。所以有啲 prototype 做過係超過10個轉子。10個轉子啊？係啊，結果係冇成功到量產賣過啦嚇。佢真係做咗一個咁出嚟。喺我印象中啊，如果一個引擎要做16氣缸，哇條架冷濕真係長到咧。每多一個氣缸，你多嘅零件係多好多噶嘛。盤頂又有，盤底又有，轉子真係冇乜喎。你真係好似一轉魚蛋咁吉你去咯。係啊，因為最主要係你睇下佢嗰個燃燒室咧，佢壓到盡嘅時候咧，嗰個燃燒室咧，即係好似個月亮啊，頭嗰幾日啊，初二初三咁個樣啊嘛。嗰個燃燒室咧係一個長條形嘅，就算佢薄到好似一條線咁樣啦，但係佢始終係長啊嘛。佢已經用2支火嘴噶啦，但係個火嘴個火花出嚟去到最末端咧，佢始終個行程就係長。同埋咧，佢唔可以透過好似活塞引擎咁樣，啲空氣入嚟個活塞運動產生啲 turbulence， 將啲已經着咗火嘅火焰咁樣推送出去啦。佢就冇呢一個本事。佢壓嘅時候咧係咁樣好順咁壓落去啊嘛。於是乎佢冇咗 turbulence 啦，行程又長啦，佢就唔能夠喺最短時間之內燒晒所有。於是乎佢一路個轉子一路轉，咁攞啲火焰一路行到盡嘅時候咧，你個轉子已經走遠咗啦。咁你已經唔見咗啲壓力啦，所以就攞唔盡嗰個能量咯。真係冇乜辦法可以改善。換言之，就算而家萬事得對轉子引擎啊，仲係不離不棄噶嘛，仲係諗緊計點樣用佢噶嘛。冇用喺跑車啦，咁但係佢哋揾嚟做 extender， 冇錯，其實都係會失敗，你覺得？嗱咁樣講，佢要嚟做 extender 咧，當然啦，嗰個 engine 咧就喺一段好窄嘅範圍裏邊工作啊，咁咧嗰個效率咧係相對可以高翻少少嘅，但係佢亦都唔可能做到好似活塞引擎咁理想嘅，係冇辦法嘅。咁但係點解認為佢做 extender 係可以有得諗咧？純粹就係因為嗱佢又細啦。咁嘅 vibration 啦，咁相對於傳統嘅往復引擎咧，佢放邊度都得啊。所以嗰啲plug-in hybrid 啦，或者電動車加個 extender 嗰啲咁樣嘅設計咧，如果我有一個發動機好細嘅，你放架車前後左右啊，嗰個 engine mark 又唔使咁大，唔使咁打頂咧，咁對於好多車廠嚟講吸引喎呢樣嘢。可以因此覺得係做 extender 有得諗咯，而並非話我做 extender 我固定咗佢喺某一2000轉裏面工作咧，我個效率就比得上活塞引擎，呢個係唔係嘅，係啊。嗱，講到渣啦，即係撇除咗條胎比較老化，個尾係咁想行。LSD 又經常出手，但係又好似做唔住咁。我覺得仲係好中意揸 RX-7，特別係呢一代。係啊，低重心啊，引擎嗰個特性，雖然佢冇飛機聲啦，依家暫時未有。咁但係佢嗰種由3500轉、4000轉一路踩上去嗰種，同往復式引擎真係好另類嘅。同埋個重心真係矮嘅成架車，唔係話個 body 嘅 chassis 底，係佢揈起上嚟，你哋都見㗎啦，即係。有啲往復式引擎嘅車咧，你一地轉大嘅空油，成個引擎扯埋一邊啊！即係你真係會感覺到，特別喺賽車場最容易感覺，係真係會扯埋一邊嘅。咁轉子我哋冇揸到咁激啦，但係你都感覺到嘅個轉速就算好高，對你嗰個車身嘅 dynamics 咧冇乜影響嘅。係啊，佢個車頭好輕啊，即係佢本身佢 mass 輕啊嘛，1200幾啊，大佬。再加上咧，你好似你頭先所講咧。佢踩行咗之後咧，個分別更加大。因為傳統往復式引擎咧，佢踩行咗之後咧，活動嘅部件太多啊，佢產生嗰個角動量太大啊，變咗轉數越高係越定啊嘛，踩行咗個車會定啲嘛。呢一架咧，佢都會有咁嘅現象，但係嗰個幅度就冇咁緊要，所以就算喺高轉嘅情況之下咧，你一扭軚咧個車頭咧，真係好似輕到冇嘢咁樣嘅。係啊，即係調翻轉，譬如舉個例子。
有啲引擎你踩到去好高轉嘅時候，你覺得越嚟越重㗎。係啊，個軚定晒嘛。係啊，點咗月咁啊？係啊，但係呢架咧由頭到尾都咁飄飄咁，係咪凌波微步咁就700-8千轉就行咗㗎啦啊！所以呢種感覺係就係得轉子先有咯。冇錯。你可能話喂，咁 MR 都係車頭都係咁輕。係。咁但係 MR 有個好大嘅孖喺中間。即係佢轉起上嚟、揈起上嚟唔係人咁品啦。係啊。但係呢架咧仍然係有翻 FR 嗰個味道，就係佢喐起上嚟嗰個預警性啊，嗰個可調整啊，救車嗰個方便程度咧，佢又係 FR 嗰個表現。係。所以玩漂移都係揾呢啲嘅，就唔係揾 MR 嚟漂嘅。MR 一轉起上嚟就陀螺咁啊！係啊，今日可惜嘅就係我哋試唔到佢原廠標大人避震嗰個 setting 係點樣。係。而家呢個車主朋友換咗呢一套都係靚嘢嚟嘅。落 track 相當適合嘅。係啊，但係就用喺呢一架咧，好似而家行緊啲靚少少嘅路 OK 嘅。係。行大帽山上邊嗰段咧，唔係話佢唔服。佢都服嘅，但係就對個車架嗰個衝擊就幾大嘅。冇錯，因為個車架嘅工藝咧，始終都係20幾年前嘅機。係。嗰個剛性同而家嘅車係冇得比嘅。係啊。咁所以如果你個嗰隻避震係咁硬嘅話咧，遇到顛簸嘅衝擊咧，個車身食好多嘅。係。如果長期係咁行啲咁樣嘅爛路咧，係對嗰啲車身嗰啲焊點啊各樣嘢咧，其實都幾肉赤嘅。啊，不過我相信個車主用得呢一套避震，佢仲覺得係可以接受咧。其實佢平時行嘅路係唔會咁爛嘅。係，我相信係嘅。但係個 brake 又係 Speedwell 獨有嘅喎，呢個 brake。你見到佢個包圓唔係好大，唔係好大啫。但係個 brake 收上嚟好正，好正啊！真係，可能就係因為輕啊，同埋佢真係50-50㗎。見到個引擎其實我組轉子，即係成個大鞋盒咁嘅轉子，其實係黐到好近我哋㗎嘛。即係最重嗰 part 其實係最近我哋嘅，已經係啊，所以你真係落車，我哋有時候重少少 brake，你都唔會成個中得好緊要啊。另外佢換咗呢一套，亦都係好靚嘅排氣啦。你見到個後嘴好犀利，成個6424嗰啲西瓜塞得入，聲好響，太聽得入嘅，聲超級響。個朋友亦都講，因為佢話原裝嗰套咧，佢覺得靜得滯。我印象中舊嗰個 RX-7。我哋試嗰代都係靜嘅，係啊，即係好斯文嘅其實。所以嗰個原裝喉咧，我哋就可以細微到嗰個超高轉嘅時候嗰啲似飛機聲。係，我估呢位朋友係有儲翻呢啲嘢嘅，因為呢啲限量版嘅車咧，呢啲零件又特別為佢做咧，你甩咗出嚟賣走咗抌咗就真係揾唔翻㗎啦。你有錢都買唔到啊，最時係。同埋呢條喉而家嗰個共振咧，都明顯嘅，有某段轉數嘅時候，即係可能係4000轉鬆少少，4至5000，就有啲共振喺個車身。呢個你知唔知令我諗起咩嘢咧？啊！我第一次揸 R35，R35 係啊，係咁嘅聲。哦，OK，就係咁樣嘅，係有啲嘅共振咕咕聲。你今朝咧由好遠咁揸到嚟大帽山嘅喎，行過唔少 highway 嘅喎。你覺得點啊 ？highway 行起上嚟？哦 ，highway 冇嘢喎，好舒服嘅喎。highway 其實你俾少少動力佢就可以上到道路嗰個上限80啊或者100咁，咁然之後去到嗰啲位咧，個車又冇乜風阻嘅，咁靚嘅車身，咁你夠速度嘅時候咧，你就收翻油咧，其實成架車都係冇乜聲，即係 cruising 好正喎呢架。係啊，即係連呢啲共振都唔會有嘅啦，其實。係啦，好似呢啲爛少少嘅路，我啲衝擊就離晒成個車身嘅啦。即係如果你想解決呢個問題，可能要加好多 bracing 啊。啲支架去撐翻住成個車體，撐翻住呢個係其中一個最簡單嘅辦法。咁即係仲有第二個方法。嗱，加頂巴，加埋底巴，呢個咧就係咁似我出氣講嘅嘢嘅，最唔影響架車本身嗰個完整性嘅。係。如果你認為咁都唔夠嘅話咧，咁拆晒所有嘢出嚟加焊咯。係。咁但係問題個車面目全非，佢捨唔捨得先？唔會啦。最直接嘅就係玩過一套咁嘅避震，間中又換下唔同嘅避震，咁咪更加好。換避震唔使幾多錢嘅啫，係咪先？又可以趁機改下啲 alignment，玩下啲唔同嘅 setting。而家呢個車嘅 alignment 似乎係 tailor-made 個感覺。係啊，呢個感覺咧好似個 camber 係比較 aggressive 啲啦，即係見到前後都係 negative 多啲啊。再加埋你個 LSD 咁敏感咧，其實如果啲人中意揸漂移嘅話咧，呢個 set up 咧都可能唔錯。波箱頭先你
今次佢揸到嚟就話：喂，呢個車係咪全新㗎？係嘅。第一嘅車嘅米數就的確係少啦，係6萬幾啫。第二就係哇，呢架車可能以前遇到嘅車主咧個技術都係非常之好嘅，好實淨，好清晰，插聲，唔會話好多散散地、虛虛地呢種感覺嘅喎。我哋而家架車行緊就聽唔到啦，如果車停入一波，聽到插一聲。對我嚟講咧，今日試呢架 Spirit R 咧，我純粹真係私心發作嘅啫，因為我真係幾中意轉子引擎，更加中意 RX-7，特別係呢一代嗰個車體設計嘅。到而家睇到好靚，好 sexy 嘅真係。係啊係。咁但係你有冇覺得可惜先？即係轉子引擎，我覺得好消失嘅機會係而家已經出現緊㗎啦，已經。哎呀，冇辦法㗎，你連往復式引擎可以頂得幾耐都好難講啊！咁又係喎，所有引擎都要死喎。你唔好轉子唔轉子，往復唔往復喎，係嘛？因為轉子引擎咧，你覺得佢係好優美，用好簡單嘅方法去完成一個力量嘅產生啊，一個咁嘅循環啊。係。但係由於佢太過簡單，於是乎咧，佢就先天性係有啲未解決嘅問題咧，佢用一啲比較夾硬嘅方法去解決。即係譬如我哋活塞引擎咧有3個活塞環，係啊，咁咧就將啲機油同燃燒室徹底分阻隔開，係啊。咁所以咧每次工作嘅時候咧就撥啲油上嚟，跟住咧就落去嘅時候咧就撥翻啲油。咁嗰啲油咧我係冇參與過燃燒，我油可以好襟，排放出嚟嘅氣體亦都冇咁有害嘅。但係轉子引擎就唔得啊嘛，佢係咁轉啊嘛。其實轉子引擎咧，你如果打開個裏邊嘅零件嚟睇咧，佢個鉤繩嗰個內側咧，嗰個 surface finish 哇，靚立立嘅。同我哋打開一個往復式嘅打開個絲筒咧，你見到咧係粗鞋啲嘅，有啲交叉紋喺度，望得到嘅。就係因為兩個工作嘅方法唔一樣嘅。往復式引擎咧，嗰啲交叉紋咧係要嚟藏油藏多啲嘅。轉子引擎有冇咧都有，但係淺好多咯。如果轉子引擎個油坑都咁深，我藏多啲油，咁咪襟玩啲咯。嗰個 ABS 紋唔會壞咯，係。不過你燒好多油啊嘛，根本上就唔可以俾你咁樣做。咁所以咧，佢解決嘅方法咧都係幾夾硬啊，勉勉強強。人哋逼你嘅時候，我又改善少少，逼你改善少少，然之後突然之間人哋 set 咗一個好更高嘅規格咧，咁就冇辦法啦，已經係超過你呢個簡單機械可以點樣努力改善都去唔到嘅標準。嗱，老實講，就係有啲嘢曇花一現先至好貴喎。係啊，冇咯，咪。所以呢架係最後一款嘅 RX-7 FD， 價值亦都係最高嗰款。咦，咁我哋今日試呢一架限量版 Spirit R 差唔多啦，但係老 Sir 而家去緊邊咧？入油啊！我今朝特登咧開車嘅時候咧，我將個里程表 set 咗零。係。咁然之後睇下究竟個油耗係幾多？而家我哋行咗88.6公里啊，個油標都差唔多去咗一半啦。嘿，愛係講犧牲噶嘛，係咪先？係咁噶啦。將來嗰啲汽油咧係用呢個聚合方法啊，嗰啲 biofuel 係呢個碳平衡嘅，咁我咪唔怕咯。俾錢啫，錢係唔係問題啦。唔好破壞大氣嘅二氧化碳平衡。啲萬事得真係朝呢個方向做緊嘢喎。唔單止萬事得，係成個日本汽車工業咧都好努力咁搞呢樣嘢。因為當我係咁用內燃機，但係我對個大氣嘅二氧化碳都冇增加嘅，冇傷害個環境嘅，你理得我用咩嘢？咁啊係，咁啊係。我繼續用 engine 你吹人。咁希望轉子唔會消失啦，希望咁樣啦。好啦，咁我哋今日試呢架車真係到此為止啦。我哋又真係去緊入油嘅，因為入翻油俾個朋友噶啦。咁我哋都拍攝完得噶啦。咁留言講下啦。嗱，我俾個問題大家，設計最靚啊，講緊設計啫。會唔會係 RX-7 呢一代咧？大家投票啊！仲有冇其他車你覺得係最靚嘅日本車？你會唔會投埋呢一票啊？我覺得佢係好唔日本嘅日本車咯。OK，因為日本傳統嗰啲尤其是跑車線條咧，都係好似啲高達啊咁樣嘅咧，係即係三角離邊啊。係你見到個頭兩代嘅 RX-7 都係咁樣㗎，嚟到呢架咧，突然之間咧，哇，變咗有生命㗎嘛，咁樣喎。係啊，有機體㗎嘛，係啊。好啊，大家留言啦，講下啦，講下邊一架你覺得係最靚嘅日本車喺設計上面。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到此為止啦。
又講多次。繼啊，中意我哋嘅影片嘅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仲有 comment like share。仲有我哋有 Facebook 同 IG 嘅。當然 YouTube 我哋有會員啦，有興趣可以撳個加入掣，成為我哋嘅會員，參加我哋嘅活動，傾下偈啊。OK，好啦，拜拜。